恭喜你啊，你得到獎啦！咁你係香港第一個咧設計師得獎㗎咁。咁我覺得都開心嘅，得獎梗係開心啦。問題就話咩獎嚟嘅咧？咁點解我香港第一個設計師攞嘅咧？咁啊去網上 search 咯喎。咁佢就一 search 之後好 surprise，因為佢話原來呢個係全球設計界嘅奧斯卡獎，香港係從來冇設計師攞過，我係第一個攞嘅。咁我都好開心。係冇錢嘅，係無償嘅。就有陣時可能10個比賽咧，即係得一個比賽得獎嘅啫。但係咧問題就話咧，你當你做嗰個嘅創意比賽嘅時候咧，其實你由無去到有嗰時候咧，有一個過程嘅。咁過程咧，完全咧，你係要醖釀出嚟咧，係完全可能最後結果得出嘅時候咧，你係冇個收入，或者甚至浪費時間。但係我覺得香港設計嘅精神就係最重要，就係話有陣時唔好咁計較，你係咪有冇獎項？最重要設計嗰時有個創意，同埋咧對呢個社會可能會帶來一定嘅去個改變，所以我就好中意去積極去參加啲無償但係有創意嘅設計比賽。咁我媽咧就係一個比較温柔嘅賢淑嘅個太太啦，或者媽咪啦咁。咁我記得咧，我細嗰陣時候咧，其實係每日都好驚嘅。點解咧？我阿爸一賭錢咧，一輸咗翻嚟咧，就會家嘈屋閉嘅。咁尤其好多木咧，我係好擔心嘅。一翻嚟就話咧，攞把菜刀擺喺手指喺台度，喺我媽面前就話斬手指斬手指。我爹哋咧就係好好賭嘅，咁好多時咧就連份人工咧都輸晒。咁甚至咧輸完之後咧會向我哋兄弟姊妹發脾氣。咁我媽咪咧就為咗我哋5兄弟姊妹咧，就帶咗我哋5兄弟姊妹咧就同我爹哋分開咗。咁出到嚟之後咧，因為經濟環境唔許可咧，我哋兄弟姊妹只係得我細佬啦，同我細妹又書讀嘅啫。我哋3個都要出嚟去孭起成頭家。嗰陣時唔知道，以為家姐咧為咗屋企又好自願出去，其實都係被逼嘅。咁我記得幾幕咧，而家諗翻起咧都幾有感觸嘅。就話咧就係第一，我媽都要出去做嘢。咁咧有一次咧，佢買咗幾個蘋果翻嚟5個，但我想補充就話咧，其實我哋嘅艱苦個童年生活咧，好少食生果嘅。咁佢買5個蘋果翻嚟，我哋好開心嘅。佢亦都睇住我哋食。嗰時我記得佢嘅眼神，但係嗰時冇奇怪，點解我媽唔食嘅咧咁？咁我都知道，原來佢嘅錢借足夠買咗5個蘋果。咁啲我而家諗翻起我都幾感觸。咁我記得佢出嚟揾嘢做咧，佢做過跟車啦，做過送貨啦，做過 office boy 啦。佢咩都做，因為要養喺屋企。但係佢月入嗰時咧，大約700蚊度，佢都攞咗400蚊翻屋企嘅。夜晚仲要進修。佢當時嘅衫唔多嘅，其實我哋嘅衫都唔多。咁佢翻工咧，其實係得2條褲，幾件衫同埋一對鞋。嗰時我都好心痛，但係佢冇怨言過。佢只係覺得佢有盡心，佢就有佢嘅前途。其實而家諗翻咧都幾好笑嘅。咁咧我咪講過咧，我填詞幸運地攞好多若干獎項嘅。咁咧當我出嚟做嘢嘅時候咧，我做咗嘅後生啦、送貨啦、練習生啦咁但係覺得自己冇前途，所以我希望咧有一行咧係專業啲嘅。咁我就揾翻一本咧，我讀完書之後咧買咗本叫《中學生就職指南》。咁好奇怪喎！我第一頁嗰陣時候咧，見室內設計，咁啊諗下室內設計師個名都幾好聽啊！我做唔到律師㗎啦，因為我學歷做唔到醫生㗎啦，咁啊做室內設計師都幾好啊咁。咁打開嘅時候咧，有一樣嘢好吸引我，就話咧佢中5畢業，唔需要5科合格。咁我咪講過我得4科合格嘅，同埋咧就佢只不過提一樣嘢就話你要忍受沉悶個工作環境。咁我覺得呢個付出我可以嘅，咁我就覺得呢個係幾好啦咁。同埋自此咧，我得咗填詞嘅獎項咧，覺得填詞都係創作，室內設計都創作，應該 OK 啊，做得到啊咁。咁所以咧，我膽粗粗地咧開始向呢行進發啦。點解知原來嗰間公司咧係專係同一啲咧係啲零售店啊、
百貨公司啊揼啲貨架嘅。咁做咗2-3月之後，覺得唔掂喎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室內設計公司，咁我想走啦。咁但係咧佢又好僥幸咁咧，佢接到一間比較大啲嘅工程，就係太空館入邊一間太陽館。咁咧啱啱我哋見習館工咧可以去睇個工程啦。咁我就覺得呢係個機會嚟嘅，可以自己知道咧咩叫室內設計裝修工程嘅工作。咁當我去負責呢個工程嘅時候咧，我見啲工人去鋪瓷磚啊、牆紙嘅時候咧，我就買啲書，就睇下學問同個實質咧有冇分別。咁咧我就喺嗰度咧就吸收到啲經驗啦。咁當啲工程完咗之後咧，咁啱啱適逢咧80年代咧個樓市暢旺，樓市暢旺嘅話咧，好多裝修工程公司咧、設計公司就成立啦。咁變成咧佢需要好多嘅人。咁嗰個時候咧，我就膽粗粗地咧睇報紙。咁睇報紙之後咧，請 designer，咁啊以為自己咧做過一個太陽館啦，又做見習館工啦，又自為自己有填詞能力啦，咁就去應徵喎。咁又好符碌地咧，間公個老闆又請咗我喎。咁嗰日其實咧個噩夢開始嘅，因為咧佢請我 designer，同佢入邊嗰 designer 個 title 一樣，人工都係一樣。但係當我入去之後咧，原來發覺咧我係絕對好差，我完全咧係冇能力做 designer。咁變成咧嗰個嘅打擊挫折就開始啦。老闆唔想補錢我走，佢就用一啲羞辱、凌辱嘅方法，每朝翻嚟咧就係粗口鬧我啦，當住好多人面前，叫我做一啲咧唔係正職嘅工作，譬如執下嘢啊、做嘅嘢啦。咁同埋咧同事之間咧又排擠我啦。同埋嗰個時代咧就好興咧食飯嘅時候包伙食嘅，咁就到會去寫字樓嗰度。咁每到嗰段時間咧，老闆咧就你比較蝦我，就叫我阿 Simon 啊，你去邊度去斬料、加餸啦咁。咁就我記得行過地鐵站，行幾條街之後去買完翻嚟之後咧，啲同事差唔多食晒飯啦，淨係我一個人。咁我一個咧就會自己食埋啲餸頭餸尾啦，同埋咧就食完之後自己包埋啲嘢，就入間房睇書啦咁。咁其實咧喺嗰段時間咧，喺一個年青人嚟講咧，好大打擊。咁就曾經諗過放棄。其實咧，佢喺屋企咧就好少講嘢嘅，亦都好少咧同我哋傾談咧佢嘅理想啊，佢嘅諗法。咁或者佢唔想我哋擔心啦。但係我知道佢咧就係如果好堅持佢自己嘅理想，就算遇到好多環境咧，係好多挫折咧，佢都會一一克服。但係就有2個原因我唔可以放棄。第一個就話咧，我屋企需要我份人工。第二咧就話咧，如果冇咗機會嘅話咧，我下次唔會好僥倖係入到呢一行嘅。所以我開始諗一個遠交近攻嘅方法。我同啲客打好關係，希望客讚賞我之餘咧，老闆留低我。第二咧，我要攻破同事排擠我堡壘。我希望佢教我啲嘢，因為佢教我嘢好過我讀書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後來肯教我哋之後咧，我進步好快。咁1年之後咧，啲同事將相繼離開咗㗎啦。咁老闆嗰陣時候咧就同我講 Simon， 我升你做 designer 啦，係正式 designer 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候咧，我開始係離開啦，因為我志不在此啦。其實當其時咧，我喺度翻工，但係當我做咁上下嘅時候咧，我覺得自己能力唔夠，同埋我想更加爬高啲嘅職位。咁所以我覺得不如我讀書啦咁。咁有一日咧，我喺巴士站咧執到一個章程，咁啊美國嘅大學。咁我睇翻入邊咧有個室內係有個設計課程。咁咧我覺得既然鹹實大學，我有讀完 diploma 嘅鹹實課程，咪試下申請啦咁。機會又俾我申請到喎，又可以讀到喎。咁如是者好順利咁樣讀咗2年。讀咗2年之後咧，嗰個畢業啦，咁覺得自己大學生啦，咁係希望去申請高啲嘅職位。咁去見工去派嗰陣時候咧，攞埋啲學歷俾佢哋嗰陣時候咧，得翻嚟 feedback 就係話：你一間係野雞大學，我哋機構唔承認嘅咁。哇！對我當時好大打擊，因為我讀咗5年嘅時間，5年嘅光陰，嘥咗個錢，我竟然得翻嚟喺野雞大學，而我亦都唔可以再從頭嚟過，再讀5年去讀書。一來年紀問題啦，二來我覺得我唔甘心，第三來我唔可以再用我嘅青春喺讀書方面，我應該喺個事業方面更加發展。所以咧，我就開始另一個途徑就係去比賽啦。咁咧，通常我就好中意咧
開電腦嘅，咁我就開電腦突然間有靈感，我創新一樣嘢就係話將個辦公室用開嗰啲嘅叫文件櫃咧，設計間屋啊咁，幾特別喎！可以開咗有一個空間，開咗空間閂埋之後，全部文件櫃又唔知一間屋咁樣。咁我就做咗半日，咁突然又喺網上咧知道有一個比賽就 Red Dot， 咁佢係12點鐘截止嘅晚上，咁我就11點幾咧就醫過去，咁啱啱趕及到佢 deadline 成交咗，咁若干時間咧佢係被寄翻嚟啦 email 俾我，就話咧恭喜你啊，你得到獎啦！咁你係香港第一個咧設計師得獎㗎咁。其實咧，我中意有啲嘅創意嘅產品啊，或者概念嘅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咧，如果一個好嘅創意咧，可以幫到啲社會咧，幫到啲人嘅生活嗰個改變咧。初期創業嗰陣時候咧，資金唔夠咧，好多時候咧都要靠互相信任，尤其是幫你做嘅工人啦、判頭啦，話因為佢哋可能未必收到訂，就同我開工㗎嘛。咁啲客人咧，你應承咗之後咧，幾時起貨、交貨咩水準，咁你都要達到啲嘅目的。有時我唔知我高少少俾佢，等佢開心。所以我喺工作上邊咧，我會擺誠信擺喺第一位。每接一單工程咧，佢就可能佢話月尾起貨嘅，咁有時啲客加改，可能月尾起唔到貨噶嘛，佢就不惜工本或者開到嘢就開嘢，禮拜翻到工咧就盡量去開工，就滿足個人客要求準時起貨。其實做好咗一間公司，做咗一個嘅人際關係嗰陣時候咧，其實有口碑嘅。有口碑嘅話咧，你嘅工作嗰個來源咧就會不斷咁嚟㗎啦。所以誠信咧，對於人與人之間同埋公司嗰個嘅運作都係好重要。我記得咧，我由中學開始返學咧，其實我係未遲到過一日。所以我都覺得我守時堅持到而家今時今日咧，無論我約咗客又好，約咗朋友又好，或者約咗我啲伙計都好，我一定唔會遲到。有陣時我喺環境令我遲到都好，我會打電話俾佢，我而家嚟緊，因為環境影響到我唔可以準時到。所以守時係我第一堅持，因為呢個係人對於你嗰個嘅感覺、個形象係好重要嘅。其實咧，香港咧有一個好多機會嘅地方。所以我成日同香港人講咧，或者同我朋友講咧，千祈唔好瞓世就做，成日自怨自艾，怨嗰樣怨啲樣。因為香港其實咧個資訊發達啦，同埋咧你係好多機會俾你。所以我唔相信咧係懷才不遇，我只係相信如果你努力嘅話咧，可以懷才得遇。因為咧你冇機會俾你，你自己去製造機會；冇機會俾你，自己尋找機會，或者要把握機會。